嚟到第20題，我哋見到咧有直角三角形啦，即係邊一度係直角啊？咁佢就講話呢個位係直角。咁跟住再講啦，原來咧呢一個咧係一個cyclic quadrilaterals 啊，係咁咧，佢就一個即係原來接四邊形啦。咁如果呢個係90度，咁出邊咧或者呢個都係90度啦。咁好啦，下一步咧我哋睇翻佢俾咗啲咩？我哋俾咗個數字就係呢個612啦，然後咧 AD 就叫做675，再嚟就係呢個叫做459。咁啊，例如我哋可能會見到就係其實我哋應該加條線喺呢個位嘅。咁你如果用 Phi-Fat 啦，你會計得到呢條就叫做765。咁跟住你譬如再用 Phi-Fat 啦，假設你就會計到呢個係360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個面對嘅問題係咩？而家我面對嘅問題係究竟呢條邊係幾長？OK。咁我今次採取嘅方法咧，就係我想揾到呢隻角係幾多，係啦。點揾咧？就係用翻普通 sine cosine tangent 去計啦。例如我用612除765，跟住再撳翻 cosine 啦，我會發覺呢隻角就叫36.86，係啦。咁我 store 喺 A 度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就可能揾埋呢隻角，呢隻角係幾多咧？咁啊，可能我用 tangent 啦，就計完之後咧，發覺係28.07幾，咁我 store 喺 B 啦。OK，咁跟住咧，我係想用咩嚟做咧？因為我知道佢呢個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啊。咁我有呢條叫612，我有呢隻角，咁我想計呢條邊，我就唯有咧係用 cosine 啦。cosine 呢隻叫 BAC 啦，等於612除翻成條 AC。咁我哋發覺咧就撳機，加埋頭先個角度啦，然後再用612除佢，發覺咧成條就叫做即係成條線啊，就叫做1445減走675，答案咧就係770。OK，